工作室裏面同我朋友講，自己咪3個字10分鐘安排自己咯。咁自己計時咯。你唔計時緊要嘅，呢啲我哋唔係，我哋唔係用時間，我哋用積聚。其實係咪我一講你就你都明白啊？其實我覺得好簡單嘅，乜都唔知你，總之你做咁簡單，總之你出嚟係會做好啊，就係咁樣諗就得嘅。我真係用善心去幫人，唔係話唔需要你攞錢出嚟㗎嘛。我話點解唔煩你啊？我哋就係咁樣咯，唔係話一天先嘅福啊，等一天記住我哋真係長嘅，你要意識到下。
妙啊！有啲做嘅啲妙事啊，係妙法，唔係話喂，你係有付出噶嘛？你記住，你有付出噶嘛？你坐喺度，但係我哋要做嘢㗎，都要實㗎嘛。呢啲10蚊把都唔會貴啦。應該就冇咁嘅。所以你要挖幾個？係啊，梗係啦，咁但係個風度唔同啊嘛。好。但係唔好棍你用嘅，因為棍住我，咁揀做呢個，拉人嘅半月啦，有冇攞到咯？咁我有啲人呢隻都貪啦，日好多錢你。只得3磅。
上得山嘛？要唔要？